Hello，各位，你哋好啊！歡迎你哋嚟到我孔師傅甜言蜜語啊！今日有啲咩同各位介紹咧？大家見唔見到啊？我手頭上有一個啫喱布甸喎。呢個咧就係青提嘅忌廉布甸，係一個意大利嘅做法嚟㗎。咁英文咧叫做 panna cotta，不過我落咗呢個青提嘅。咁亦都好簡單，個材料都好方便㗎，大家都好易揾到嘅。好啦，咁我而家咧就入去準備下以下嘅食材，同大家一齊分享點樣做我呢個 panna cotta。一見好啦，各位做我哋呢個意式青提忌廉布甸，好簡單㗎，做法就分兩個步驟嘅啫。咁英文咧或者叫做 panna cotta 啦。咁而家就介紹下第一步驟咧，我哋要用嘅材料係啲乜嘢啊？咁顧名思義就青提啦，咁當然係有青提子啦。另外我選用咗呢個蘿蔔神啫喱喎，今次我係用嗰個青檸味嘅。好啦，跟住就係水啦。好，咁開始嘅做法咧就係將啲提子啦搣咗定佢啦，跟住咧就要起皮喎。起皮咧，我哋個方法點樣？好似做呢個起番茄咁樣啦，咁啊界個十字，好簡單啊。咁啊將所有嘅青提子界個十字，因為咧咁樣起皮咧就易起啲嘅煮到。跟住攞去煮水啦，烚佢啦，滾水落，大約去煮佢分零鐘，跟住浸冰水。煮好咗之後，即刻浸冰水。一浸冰水咧，佢啲皮咧就會自動離開啦。咁起皮咧就比較易起好多啦。咁我哋起皮嘅時候記住嗱，我起完皮之後咧，啲皮唔好抌啊，啲皮仲夠用㗎，因為咧啲皮我哋再煮佢，盡量煮多啲味道出嚟啊，嗰啲提子味啊嘛嚇。起晒皮之後咧，我哋跟住將啲皮咧攞去同啲水一齊烚咗佢煎咗佢啦煎低啲另外逼到啲味走晒出嚟先，跟住用翻啲水嚟到開啫喱粉呢個青檸啫喱粉啦加埋正話烚咗個提子皮水，兩樣一齊撈咗去趁熱撈佢仲有熱撈好啦，一路撈一路搞，全部啲啫喱粉溶解晒啦。好跟住咧我哋將正話啲起咗皮嗰啲提子肉啦就將佢切片，但係切厚少少，唔好切得太薄喎。我哋做呢個步驟咧，就係做嗰個布甸嘅頂部咁個頂部咧，我就預算咧用個提子嚟做個啫喱嘅嚇。好啦，我哋將佢切咗片之後咧，排靚佢，擺落個杯底裏邊。我呢次都用啲膠杯，就好簡單，屋企都揾到嘅嘢我膠杯排好晒佢排個線形出啦圍住個邊跟住咧將正話嗰啲啫喱咧倒咗落去。記住呢個啫喱粉撈開咗之後咧，攤凍佢，唔好俾佢熱係凍擺啲室溫攤凍佢。跟住咧就將佢啱啱倒落去嗰啲啫喱麵裏邊，倒落嗰啲提子裏邊。倒落提子裏邊咧就唔好倒太滿，啱啱浸到佢得㗎啦。啱啱浸到佢如果浸得滿得滯咧，佢就會浮起咗，就唔靚㗎啦。呢個步驟要清楚就係咁樣浸一浸佢好啦，做完呢個步驟之後咧，跟住攞去雪啦。咁大家就雪佢2-3個鐘唔緊要㗎，等佢硬咗先。跟住落嚟咧，我哋做第二個步驟啦。呢個步驟就係個意式布甸啦，咁即係嗰個 panna cotta。佢材料有雲呢拿枝啦、魚膠片啦，另外啲鮮忌廉啦。而家將啲鮮忌廉同埋呢個雲呢拿枝擺埋一齊，跟住有啲鮮奶啦。最後咧就係砂糖。好啦，我哋可以用砂糖或者蜜糖都得㗎。好啦，咁我哋開始嘅做法咧就係將砂糖、鮮忌廉同埋雲呢拿枝撈埋咗佢先。忌廉就轉頭先用嘅好，首先我哋處理咗啲魚膠片先啲魚膠咧，我哋咧個冰水啦，仲有凍水一定係凍水，跟住將啲魚膠片咧硬啊嘛，浸落去浸咗佢，浸完一塊再落一塊，就唔好俾佢乾黐好啦，咁全部浸到佢，浸到軟啦，大約喺度浸2分鐘咧，佢已經軟咗㗎啦，因為我啲魚膠片好薄㗎嘛。好啦，做完呢個步驟之後咧，我哋嗰個就唔使理佢啦，擺埋一邊，跟住咧就將啲忌廉嗰個兜啦就攞去煮咯喎。好啦，咁呢個煮嘅步驟咧就好簡單啫忌廉、雲呢拿枝同埋呢個砂糖一齊煮滾佢。記住煮嘅時候我哋用中火啦，一路煮一路攪，唔好俾佢黐底
就咁嘅動作嗱。雲呢拿枝咧可以雲呢拿汁都得，即係嗰啲蒸液都得嚇。咁我就雲呢拿，梗係雲呢拿枝啦。我呢個雲呢拿枝咧就係用完咗之後剩翻嘅汁啊，再滾翻一樣有味噶嘛。好啦，當啲啲忌廉煮滾咗之後咧，就要將啲溶軟咗嘅魚膠片倒落去咯。當啲忌廉仲係熱嘅時候，我哋就要溶咗啲魚膠片噶啦。好啦，倒咗魚膠落去，跟住攪嗱，呢個時候咧就盡量咧煮一陣間佢，盡量令到啲忌廉啊同埋呢個雲呢拿枝咧出晒味先。好啦，煮完呢 part 啦，跟住咧就攞開個爐噶啦嚇。我呢個時候咧就加啲奶落去啦。咁落咗奶落去咧，呢個所謂嘅忌廉咧已經係中和咗佢啦，同埋係冇咁熱嘅啦。咁呢個時候咧，我盡量攪，一路攪翻凍佢嚇，攪翻凍佢，或者甚至乎咧，我哋揾保鮮紙冚住佢，擺埋側邊都得㗎。好似我而家咁樣嚇，攪暖咗佢啦，跟住咧冚保鮮紙，攪完保鮮紙擺側邊，等佢攤凍，跟住再倒模嚇。就係咁嘅程序。嗱，呢個忌廉唔可以熱嘅，記住啊！我哋賣呢個忌廉唔可以熱㗎。好啦，我而家攤咗大約係2個鐘度啦嚇，咁啊攞翻出嚟啦嚇，佢已經凍晒㗎啦。跟住咧嗱，嗰啲啫喱咧又亦都係雪咗3個鐘㗎嚇，咁啊等佢硬就得㗎啦嚇。跟住咧就可以將啲 panna cotta 啦，即係呢個忌廉布甸咧倒埋落去。嗱咁大約係倒佢啫喱大約係2% 啦嚇，咁呢個忌廉咧大約係8% 咁樣咯嚇，咁啊啫喱少啲，忌廉多啲，咁食落效果就會好好多噶啦。嗱，好結身㗎，而家呢個忌廉布甸嚇。好啦，做完呢 part 之後咧，跟住又要攞去雪咯喎。咁呢度咧大約要雪佢4至5個鐘啊，等佢硬晒先可以倒模㗎。好啦，做完呢 part 之後咧，我就擺喺雪櫃雪翻硬佢先嚇，咁跟住攞翻出嚟做裝飾各樣啦。好啦，最後一個步驟咧，我哋煮翻黑糖漿先嚇，因為有黑糖漿就好食啲啊嘛。好啦，黑糖漿點煮啊？嗱，黑糖漿呢度咧就有黑糖啦，同埋呢個水啊，1對1啊，個比例係1對1，跟住就可以攞去煮噶啦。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開爐啦，煮滾佢。嗱，記住啊，我哋煮嘅時候咧，都要用個膠刮攪住佢，因為糖咧就好易會黐底嘅。尤其是我哋而家煮糖漿咧，係要煮到佢好結身㗎。嗱，當佢滾咗之後，記住我哋用啲掌攪住佢。如果唔攪住佢咧，佢糖黐底咧就會燶㗎啦，燶咗就成鑊都唔要得㗎啦。好啦，一路煮佢大約係分零鐘左右啦嚇。好啦，煮完之後咧，我哋仲要攪翻凍佢喎，或者擺手巾攤凍佢啦。跟住咧，凍咗之後就擺喺雪櫃儲存，咁啊一路雪凍佢，咁啊用得噶啦。好啦，各位嗱，我哋好快就做咗我哋個 panna cotta 啦，係咪咧？咁啊，係咪好靚啊？啲顏色又有個好靚嘅對比。好啦，跟住咧就嗱，咁啊同大家講講啊嗱，如果甩呢個 panna cotta 咧，其實好簡單啦。我哋得熱水啦，記住啊，千祈唔好太熱啊，少少熱得噶啦嚇。跟住浸落去，浸落去嘅時候咧，唔好浸耐喎嚇，啱啱好。好啦，搓一搓佢嗱，咁就甩咗噶啦嗱，係嘛？好簡單啦，跟住咧嚇，我就可以直接放上碟，係咪好簡單咧？嗱，你睇下，好 Q 大㗎嗱，係嘛嚇？哇嚇，好啦。嗱，我哋都有少少食法嘅喎，嗱，記得啦，我咧都同各位講咗點樣整我哋呢個黑糖漿啦。其實咧，我將黑糖漿啦哇落少少上面嚇，唔需要太多嘅，少少啦，咁就得噶啦嚇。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可以不嚟食噶啦喎嗱，哇嗱哇好 easy 啊，不都啊哇哇你睇係咪好 Q 彈嘅啦？哇好啦，咁而家就試下睇下咩味道咯喎。個 panna cotta 嘅忌廉咧好幼滑，好順口，啲雲呢拿味好出，因為我哋煮過佢啊嘛。咁加上上面嗰個啫喱咧，我哋蘿蔔神啫喱咧，
就中意個口感，少少青檸味，加埋啲提子味，哇，相當之好啊！食落去咧好滑，好舒服。如果夏天呢段時間食咧，就真係好得頂啊！哦，真係，啊，我哋個布甸咧可以儲存咧，大約係3-4日，最好咧落個帽度冚咗過去，擺雪櫃3-4日係冇問題嘅。攞翻出嚟燉咗佢，我哋都落啲黑糖啊！黑糖咧出嚟嘅味道咧，就令到佢多啲層次感啦嚇。咁啊，好幼滑，好香嚇，佢嘅甜味咧好清新嘅嚇，相當之正。好啦，今日個片到此為止啦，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啦嚇。又記住啊，有留言咧就話我聽，我會盡快回覆。拜拜。